到第8題講心臟嘅哺乳動物嘅心臟內部。咁而家擺喺度問呢個就一定係一個苦視圖啦，係咪？你係由上望去下邊。通常做呢個題目嘅時候，我唔該你唔好落下邊呢個部分。咩意思咧？咦，點解開唔到嘅？你唔好落呢個部分住。點解咧？你要 mark 嘢㗎。其實我份卷我都係有 mark 過嘢㗎。我會 mark 咩咧？首先我會根據而家呢一個嘅苦視圖，我會判斷究竟佢係前定係後先。通常咧後邊零零四四分開特別大塊嘅咧，即係 X 同埋 Y 咧，佢哋一定係靜脈，得唔得？靜。咁因為佢係靜脈啦，係咪？所以啦，我哋會知道咧，跟翻住你本書嘅形狀咧，你本書講嘅嘢咧，靜脈其實係喺後邊嘅，所以呢個會係後部，前面會係腹部。得唔得？即係講緊話，而家 W 同埋 V 咧會係我哋嘅動脈。咁另外係咩咧？如果 W 同埋 V 係動脈嘅話，而家佢又係咁樣 shape 呢個嘅 shape 呢個嘅形狀呢個嘅狀態咧，究竟 V 係大動脈啊，定係 W 係大動脈啊？其實因為大動脈係緊要啲嘅喎，我哋就會相對上咧收入少少。咁你收入少少，其實係咪真係講緊 W 啊？係咪？咁所以啦，你嘅 W 會係我哋嘅動脈咯，大動脈添啊，仲要係。好啦，你而家咁樣大概立過你幅嘢啦。我所講嘅立就係叫做咁樣立咯。你喺立嘅同時，你要好快速咁樣諗，所以話你要對本書熟就係咁解。咁另外啦，下列邊一個嘅反膜閉合咗之後，佢嘅重點字係閉合。閉合嚟做乜嘢？防止血液由大動脈同埋肺動脈嘅倒流，即係講緊話，而家你嘅血液已經係泵出去㗎啦，泵咗出去咁一定係動脈啦。你泵咗出去，你點樣可以防止你動脈嘅血液倒流啊？咁你首先好似我啱啱咁樣講，你係要分辨究竟佢哋邊條血管打邊條血管，邊個脈打咩脈咁樣，啱啱已經噏晒㗎啦。VW 其實係大動脈同埋肺動脈啦，咁答案就淨係得 V 同埋 W， 所以答案會係 A。好快嘅就做到呢一題，你哋一定要熟夠構造，所以話點解我好強調構造係一定要背，就係咁解。